大家好冇？我哋依家響海心沙，今日咧會帶大家去食全廣州最頂級嘅美食節啊！有幾十間米芝蓮同黑珍珠餐廳參加嘅，咁我哋出發啦 ，Go！ 呢度咧係地鐵 APM 線海心沙站 A 出口。帆船廣場呢度咧就我哋要去美食節嘅地方啦，我哋行過去先。呢個美食節咧就唔需要門票嘅，但係需要預約。呢度咧就入口啦。呢個美食節咧就叫做廣州精品美食周，咁真係好多精品啊！全國咧有好多嘅頂級餐廳咧都會過嚟參加㗎，仲有咧係好多人均消費1000蚊以上嘅餐廳啊！我覺得咧可能係全國最多頂級餐廳嘅美食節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一次過試齊，非常適合試服啊！咁我咧係會盡量試齊全部頂級餐廳嘅招牌菜嘅。首先咧係見到大家最熟知嘅白天鵝賓館，廣州冇邊個唔知白天鵝賓館啦吧？我就食過好多次啦。咁係米芝蓮1星黑珍珠3鑽，以前都拍過玉堂春戀同埋美食屋啦3次啦，就唔再幫佢賣廣告啦。今次嚟參會咧，依然都係拎咗佢嘅點心出嚟啫。薩琪瑪一到逢年過節多遊客時間咧，薩琪瑪係賣到斷貨嘅，甚至有時早上6點鐘開始出嚟排隊啊，好癲㗎！有冇睇少呢個薩琪瑪？呢間咧係瑞山灰，係專門做和牛嘅一間餐廳。咁食和牛咧就肯定貴㗎啦，但係如果你食定食咧又唔算貴喎。有個蓮藕糯米15蚊，和牛三文治咧就39蚊，牛肉乾咧係69蚊8毫一包。有試食，試翻下，好唔識欣賞。呢個係蓮藕糯米甜嘅。佢而家做緊嘅咧係手起燒。有肉嘅話咧就116蚊或者係216蚊，冇肉嘅咧就28蚊就得啦。食材方面咧係頂級嘅，大檔北京嘅頂級烤鴨店，米芝蓮黑珍珠雙頭餡啊，其實應該叫做前米芝蓮1星。咁我以前去北京嗰時咧就食過啦，但係咧我覺得有一間比佢更加好食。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佢嘅櫻桃鵝肝啊，係有伏㗎。烤鴨嘅話咧，呢度係冇現煮嘅喎，咁我就唔試啦。而家賣緊嘅咧係芝士卷同埋肉夾饃，唔係代表咗，所以我決定下一間。呢間咧係約號稱咧做現代粵菜嘅，不過客人咧就對佢嘅出品咧好有爭議㗎。係黑珍珠2鑽餐廳，人均咧係1000蚊左右啊。佢而家咧係有個紅燒牛肉麵、雞蛋仔同埋有雪糕。特色咧就係魚罐頭同埋牙膏雪糕都係招牌菜，我哋又拍俾大家睇啊！唔該，魚罐頭幾錢啊？肉頭魚罐頭現在還暫時還沒有到貨。大概什麼時間知道嗎？大概下午5、6點左右。30蚊一份嘅雞蛋仔。呢間咧係做現代潮汕菜嘅黑珍珠1鑽餐廳，汕頭同埋深圳都有店，不過咧我就未食過，唔知有冇觀眾食過咧？而家有賣嘅咧就海味蘿蔔乾38蚊一份，潮汕地雷牛魚48蚊一份。哇！呢個真係地雷啊，沙煲咁大嘅牛肉魚，半斤一粒純手工純牛肉，但係真係好大粒，同埋粒粒都唔同樣，好勁！但我要托多2個壯丁過嚟先食得晒，太大粒啦！呢間咧就至正潮菜，一聽咧就係做潮汕菜嘅。以前咧就未聽過呢間店，就唔知好唔好食啦。擺咗好多滷味喺度嘅喎，聞落去咧就好香啦，但係咁多貨開放住擺咗度咁耐時間咧，我係覺得冇咁大期待值咯。話咁快佢就開爐啊，整佢呢蠔仔落啦。佢咧就蟬聯咗3年嘅黑珍珠1鑽啦。呢度咧係最頂級嘅美食節，所以咧買完嘢食之後係有台凳嘅，就喺廣場嘅中間。哇！都落好多油喎。呢份蠔仔肉都係炸嘅，新鮮出爐就應該好脆嘅係。呢個蠔咧還好啦，有4、5隻暫時睇到。師傅出咗嚟戶外度煮飯，係咪一樣都保持到水準嘅咧？其實都幾熱㗎，而家雖然入咗秋咋，都有成30幾度㗎。一份咧係28蚊，大概咧就1/4。有蛋，有新鮮蠔仔，仲有葱。呢間咧係做西餐嘅。價格唔平㗎，咁我之前研究邊間做熟成魚好食嗰陣時咧，就睇過呢間餐廳啦。手工香腸拼盤38蚊200克，48蚊300克。鰻魚烤串、自釀酒、康普茶，價格唔算貴。
確實係試一試嘅好選擇。呢間咧係客私房菜餐廳，係黑珍珠一轉餐廳，咁咧就開咗唔係太耐，我咧就唔係太了解。佢依家做緊嘅咧係一個乳鴿釀梅菜肉餡啊，68蚊，好獨特喎，有少少令我諗翻起台灣嘅雞包飯。呢個乳鴿好大隻啊！有一樣嘅咧係梅菜肉餡，仲有一個果凍。呢個果凍咧非常之有賣相啊！豆腐花果凍48蚊，好靚㗎。呢間私房菜咧菜式係好精緻嘅，已經蟬聯咗3年嘅黑珍珠一轉啦。呢個咧係潮約，咁潮約咧聽個名就應該估到啦，係做潮汕菜嘅。咁係米芝蓮指南黑珍珠一轉餐廳，呢間出品咧就真係好嘅，不過人均咧就要1000幾蚊啦。潮約比較出名嘅咧就係佢嘅魚飯啊，好可愛咧，好有儀式感嘅。咁魚飯咧，好多觀眾可能會覺得係魚加飯，其實咧就淨得魚嘅啫，係以魚嚟當飯嘅意思，係直接將條魚咧洗乾淨，唔湯喎，然後咧用鹽水嚟煮熟，之後咧就放凍佢，所以咧又叫做凍魚。呢度嘅魚飯咧係68蚊一份，有一份魚飯，仲有38蚊嘅金桔曲奇，好特別嘅金桔味喎，曲奇係。因為又叫做凍魚，所以咧就唔使等佢煮，已經有喺度㗎啦。如果想點食嘅話咧，我記得係要成150蚊嘅。呢度咧就抵食好多，非常之有儀式感啊！嗰浸魚皮咧就三文魚皮嚟嘅，下邊嘅魚咧就係巴浪魚，成幅水墨畫咁樣。好，唔該，我幅水墨畫價值68蚊，潮約嘅魚飯。黑色嗰啲咧就墨魚汁嚟嘅，仲落咗鹽西醬同埋花椒油嘅。試下個味道好唔好？1/3嘅價錢就試得到啦。欣賞完呢個美食，就梗係要試埋個味㗎啦。睇樣係咪好靚先？掂到食要150蚊㗎，而家俾我68蚊享受到啦。因為係呢種限定嘅美食節啊，所以員工咧態度好好㗎，唔同平時北京路啊或者其他街擺嗰啲美食節比較大路貨。呢度咧係真係精品嘅。俾你睇睇佢塊厚嘅三文魚皮做咗魚嘅造型嘅，試下佢先。冇落其他嘢嘅，非常之天然嘅魚味。試下呢個魚飯啦，切開咗3小份嘅，好鮮魚味，即係本身魚嘅味道，有少少鹽咁樣帶翻出個鮮味。魚飯咧係凍住食嘅，如果加熱食嘅話咧就唔專業㗎啦。咁我咧就試下一齊食啊！浸皮真係好脆啊！即係用鹽水嚟咁煮個魚咧，就充滿咗鮮味，而且一啲都唔腥啊，係真係鮮嗰種香味啊！以魚當飯嘅話咧，呢份係真係好符合要求啊！確實係精品，出面食唔到嘅味道。但係如果話85蚊嘅呢個價格咧，我覺得係偏貴嘅。而家68蚊試一試咧，就非常之合適啦。呢間咧係花城苑，咁係米芝蓮指南黑珍珠一轉餐廳。睇下啲咩寫，好多人喺度噃。哇！有牛雜、蘿蔔、大腸，仲有蝦餅、魚餅。清湯牛雜咧就38蚊一份，大腸咧都係38蚊一份。仲有成龍行啊，東山廟前直街嗰間咧，已經開咗好多年啦，幾十年嘅老字號。咁係賣大閘蟹嘅，有賣蟹粉喎，99蚊150蝦。咦，可以喺度食大閘蟹喎，真係新鮮嘅，睇下吐緊泡泡。我對個拌麵有啲興趣喎，睇上好正喎。咁呢桶咧就係蟹黃蟹肉啦，陣間撈麵要用到嘅嘢。哇，睇上好誘人，好多料啊！29蚊呢度咧係比喺成龍行門店嗰度買咧係平啲嘅，不過呢個嘗鮮版份量亦都係細一啲嘅。現場現煮，後果就要等幾分鐘啦。咁提前咧喺碗底度落咗啲豉油同油噶啦，落好咗之後擺落去，最後咧就落蟹黃蟹肉。小籠包嘅話咧，就要逐籠咁樣蒸添，咪仲嘥時間。等起身嘅話就真係人都癲啦！哇，非常之辣手啊！蟹黃蟹肉拌麵29蚊，呢份咧就嘗鮮版，所以咧就冇門店嗰度咁大份。咁係真係見到有蟹肉嘅，你睇幾多肉絲啊！明黃色嗰啲咧就肯定係蟹黃啦，料咧就唔少噶，而且佢幫你插埋，咁樣食係咪好方便咧？蟹嘅精華咧一次過就試得到啦！哇，蟹味好濃好正啊！佢下邊係有豉油同埋油嘅，試完原味咧，我哋就撈翻勻佢，繼續嚟。哇！但係真係好正，其實呢個份量咧，嗰啲蟹黃蟹肉啊，已經夠你足夠撈勻晒成碗麵㗎，啖啖都食得到嗰種啊！
嗯，你睇下真係好多蟹肉㗎，真係好鮮甜，蟹味好濃。佢又搣得夠乾淨喎，完全咧就唔會有殼，食起身咧放心又安全，就享受美味。大大粒嘅蟹黃，真係好大粒啊！而且呢種出品水平咧，一般嘅美食節咧真係食唔到，絕對係中上水平，好食㗎，唔踩坑。呢間咧係上海嘅包店，係上海最頂級嘅餐廳勇虎嘅旗下嘅，咁咧就肯定要去試一試，等我見識一下上海嘅頂級包子啦。而家喺上海、香港、新加坡、北京、南京、深圳都有店喎。佢嘅包子咧18蚊有6隻啦，仲有嘅手工湯圓15蚊2粒，手工嘅，造型好可愛。唔該，俾份爆一份。呢間係做得最有心嘅，因為佢係現場包㗎。其他頂級餐廳咧係現場煮啫，佢包埋喎。幾位姐姐辛苦晒，大熱天時包得好熟練快手。好，咁我就開餐啦。起題18蚊嘅包子，18蚊嚟自上海嘅手工頂級包子啊！確實手工，因為每一個大細都有啲唔係好均勻。就默認俾嘅係尖醋，等我試一試個味道，尖尖個醋。包起好軟熟啊，餡料都好多嘅，啲菜好甜啊，肉又鮮甜喎，成份包咧係比較鮮味㗎。同我印象中嘅上海包咧有好大差距咯。個調味咧真係廣州人非常之適應啊，好南方人嘅口味比較清淡，食到個鮮味嘅又多汁喎。如果18蚊呢個價錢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但係再貴嘅話就冇辦法接受啊，因為屬於好食但係唔特別嘅產品。最留難做新疆菜嘅，現場喺度烤啊，但係啲煙大到咧有啲失火現場，咁啊未見其點咧先聞其味啦。呢個咧係紅柳串15蚊一串。咁啊，真係用咗紅柳枝嚟串嘅。仲有咧就係大羅10蚊一個，烤包子8蚊一個，羊雜湯20蚊一碗，烤羊腿咧就50蚊一個。哇！但係真係好大煙啊，好勁啊！脂肪咧引到啲火上晒嚟啊，係咪有啲犀利啊？50蚊一個嗰隻羊腿啦，哇！好勁啊！咁我試一試個羊肉串啦，15蚊其實我覺得好抵嘅，喺廣州啊嚇，新疆梗唔係咁嘅價啦。唔該，俾一個羊肉串啦。Hello。除咗煙比較大之外，冇咩大毛病。好唔該，哇！新鮮滾熱辣，非常之大串嘅，開食啦。好鮮嫩多汁喎。哎呀，佢現場烤出品會差啲添，但係保持得到，好多人啊。莫名其妙有啲好豪華嘅台啊，配得起我呢個15蚊嘅羊肉串。15蚊咧，其實真係好抵啊！你睇幾大條啊，而且烤出嚟品質咧係可以嘅，一啲都唔老喎，選材可以，烤嘅技術咧又到家。你睇一咬就甩㗎啦，好嫩㗎啲肉係，多汁，完全冇洋葱味，啖啖肉，15蚊係真係抵食㗎。對比咧可能仲抵先至50蚊係咪啊？咁大嚿喎。豪門九色飲酒食好喎，風濕大醉喎。佢做金蠔乾嘅喎，真係隻金蠔均勻大細。人肉吹蠔嘅方法我就比較少見。金蠔臘腸煲仔飯喎，38蚊一份。仲有金蠔臘腸咧係88蚊一包。金銀蒜煮生蠔咧就58蚊，仲有金蠔臘腸添88蚊。金蠔茶餅咧就98蚊一盒。我而家整緊嘅呢個咧就應該係金銀蒜煮生蠔啦，好落力咁煮啊，費事黐底啊嘛。師傅一份係幾隻啊？6個。一份有6隻喎，太誘人啦！我決定試翻份。佢啲蠔咧都好大隻㗎，都可以。見佢煮完咧都唔係好縮水，呢個頭數咧起碼係有30頭嘅。佢本身咧就已經俾佢人手吹成半乾濕蠔㗎啦。好，起題我嘅金銀蒜煮生蠔啦，有6隻，好靚啊！帶油炸香啲蒜，再落生蠔啦，正啊！個味真係好誘人，我絕對係現場俾佢吸引到，所以決定要試嘅，太香啦！我嗰陣諗住路過睇一睇嘅咋，非常之大隻，真係咩叫色香味俱全咧？佢有啊！你睇幾大隻，肥啲啲嘅正啊！加上咗金黃色嘅炸蒜同埋油之後咧，好有食慾啊，好靚啊！可以啊，好乾淨佢啲蠔，嫩滑有蠔香味，估唔到咁樣炸完出嚟咧，效果仲好添喎。嗰個蠔肉咧更加嫩滑，
有種好啫喱嘅感覺，好好食啊，好特別啊！翻去我決定要復刻一下。鮮啊，真係非常之鮮，一啲嗰啲腥味都冇㗎，好好食，好嫩滑。單價聽上係貴啊，50幾蚊得6隻，但係好食啊，一試冇回頭啊！未試過有咁好食嘅炸蠔嘅，而且佢嘅蒜咧係炸到好香嘅，加埋咗個少許嘅辣椒之後咧，帶動到個食肉啊，有少少辣味，油咧用得又靚喎，好香，用料好足。哇！佢合作伙伴好勁喎，有海芋、有威斯汀、有萬豪香格里拉。不過最勁咧，其實都係好酒好菜。廣州餐飲業界嘅大佬啊，應該叫做。我而家學到咗啦，過年嗰時咧就嚟翻一次大型復刻現場啦。師傅，你哋有冇門店㗎？我們門店在深圳，海鮮啊、生蠔啊都有，麵啊都有。哦，就得深圳有門店，有啲可惜啊。地址咧就呢個啦，有興趣嘅可以試一試。佢呢個煮蠔真係好食，我決定翻去自己復刻一下。蠔我唔缺啦，我缺你個提供呢個 idea 俾我。我而家學到啦，但真係好搞笑。阿靚仔一直咁樣潑乾佢啲蠔。新疆特產大烏蘇啤酒有酒精含量㗎，揸車唔好飲啊，過敏都唔好飲啊。巨型鹽焗雞好耐冇見咁樣埋住鹽嘅鹽焗雞啦，好過癮啊！咁除咗有得食咧，仲有得玩嘅呢度。呢間咧係客語，就係做客家菜嘅。佢呢個豬腳薑咧係25蚊一份，仲有鹽焗鳳爪15蚊一份，價格係比較平喎，絕對比門店平。我仲有套圈喎，真係好玩又好食啊！好多活動啊，非常之多老廣咧喺度 happy 緊啊，贏到一手嘅禮物，即食燕窩48蚊一碗。我係更加建議自己燉嘢，買乾燕窩真材實料啊嘛。我哋去下一間，呢邊咧就有各種各樣嘅飲品，啤酒有燕京啦、Monkey 啦、椰子汁啦，同埋有啲小蛋糕嘅。呢邊咧就唔係食正餐嘅咯，店咧亦都冇啱先睇到嘅咁大牌。屬於小店，我哋咧就對呢啲興趣唔大，都係睇翻啲勁嘢啦。跟我走。呢個帆船廣場咧非常之好景㗎，可以睇到廣州塔。之前講嘅西碼頭影出嚟嘅廣州塔咧就係呢個效果啦。咁而家廣州咧有唔少嘅活動咧都喺帆船廣場呢度舉行嘅。平時咧唔舉行活動嗰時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公園。呢度咧就係以前亞運會開幕同閉幕嘅地方啦。而家中間咧係會有表演嘅。夜晚啦，夜晚就開始表演啦，嗰時就會比較嘈。我哋都係專心食嘢啦。舞台隔離呢間咧係食肉獸樂園，但係食肉獸睇到咧表示唔係好樂園咯，嘢飲多過嘢食喎。呢份咧就價值138啦，落唔到口啊！我決定下一間。不過佢咧個廚房就喺呢度噶啦，現場煮緊，咁咧就倒是好新鮮嘅。首先見到嘅咧係雀園呢間咧，我就未食過，係米芝蓮指南餐廳。而家擺出嚟嘅咧係有牛肉煎餅同埋有酒啊，仲有個焦剁蒸大魚頭15個8小份，價格又唔貴，好平添啊！個魚頭唔知咩狀況咧，佢冇擺板出嚟喎，睇嚟應該係呢個牛肉餅比較受歡迎，但我覺得有少少厚啊，所以我決定唔試。聞落去係好香㗎。天成品味，咁呢間咧招牌菜係酸菜魚，用嘅咧係老虎斑同埋東星斑做酸菜魚啊。咁佢咧係天成川菜嘅高級版，兩間店咧都係用活魚現湯嘅。依家咧就好少係咁做噶啦。咦，現場咧反而係冇賣酸菜魚嘅喎，有冷食嘅辣子雞啦，25蚊一碗；重慶酸辣粉啦，10蚊一碗；海帶燉立蹄花25蚊一碗。就係冇酸菜魚咯，應該係太難拎出嚟啦吧？可惜啊，可惜！如果唔係我又想試一下呢個斑做嘅酸菜魚啊！呢個高級我竟然無福消受。隔離咧係海盛行，賣嘅咧全部都係即食嘅罐裝產品。大灣曉月嚟自珠海嘅做潮汕菜嘅店，江南醉蟹咧就38蚊一隻，仲有個陳皮紅豆沙18蚊一碗。呢邊價格咧都好市價喎。珠海鴨雜包28蚊一份，咁佢呢隻鴨咧係超大隻腳㗎，幾有趣啊！仲有個醉蟹啊，38蚊一份，鮑魚老飯38蚊一份，不過用嘅咧係大連鮑，所以咧冇想象中咁值錢㗎。希望實物咧同佢出嚟嘅一樣樣啦。呢個紫色嘅攤位咧係頭家系列，佢分別咧係有頭家夜粥啦，同埋頭家圍爐嘅。夜粥嘅話咧就我哋之前拍過獵德村嗰期咧見到嗰間啊。都係米芝蓮指南餐廳，咁係食砂鍋粥、生醃之類嘅潮汕菜嘅，係被譽為呢個獵德富豪飯堂啊！
呢度嘅潮汕腸粉咧，牛家蝦嚇係38蚊一份嘅，嘢飲啊、碗仔翅啊都係28蚊。最貴嘅咧係貓山王榴蓮果汁冰88蚊。喺度煮緊碗仔翅喎，翅針好粗啊，不過呢啲好啦，個碗仔翅咧好結㗎，好多料。呢啲咧就樣板啦，睇上去個腸粉咧有啲誘人，我想用平民價嚟寫示富豪嘅生活。睇完咗呢邊咧，前面係佢另外一個頭家，頭家圍爐係頭家夜粥嘅兄弟，咁係食海鮮打邊爐嘅。呢度咧就有更加多嘅菜式啦。呢種炸蝦餅，之前我哋夜市都食過啦。嗱，呢邊炸蝦餅咧係要38蚊嘅。今夜大排檔，我而家咁流行整沙煲咁大個牛肉丸㗎，又半斤裝啊！呢個係48蚊一粒，價錢到時差唔多啊。仲有做一啲潮汕嘅小食啦，繼續行下先。新興家裕做小食嘅，有牛耳仔啦、薩琪瑪叉燒酥。佢咧就係之前食嘅新興飯店嘅高級版啦。我哋新興食過羊肉煲嘅咧，記唔記得？但係我平時食開啦，冇必要。我今日要揾啲富豪嘢嘆下。冠狀食壽司，價格唔貴啊！壽司組合4件先至52蚊，5件咧就90蚊。星鰻啦、帆立貝啦，同埋鵝肝啊，係真係值呢個價錢嘅。M12 和牛都嚟埋。師傅嚟咗美食節咧，都係要現場烤嘅。我覺得好正啊！睇住個帆立貝收縮嘅感覺，好有食慾啊！又真係爽喎！鵝肝。一路做嘢，一路講嘢，都依然做得好熟練。好脆啊！最基礎嘅張紫菜非常之脆，好有儀式感。夾個鹹魚包，咁咧雖然冇咩攞獎，不過都幾出名下，係做西餐嘅。牛肉咧就38蚊，36小時粉烤澳洲和牛肉咧就58蚊。牛肉 taco 咧就38蚊，我仲有一個好特別嘅限定版冰淇淋啦。阿婆井之前喺西華路咧就見到啦，喺西華路最近新開嘅店，沙爹大尾油啊20蚊一串，就冇咩客幫襯嘅，所以我哋繼續飄過。因為咧除咗大嘅攤位之外咧，仲可以有自己報名嘅小型攤位嘅。呢間咧係喜悅開咗咧就冇幾耐嘅，係廣州南站周邊最好食嘅一間粵菜餐廳咯。不過咧，其實距離南站咧都有差唔多成2公里㗎。咁佢而家擺咗出嚟嘅咧，有芝士牛肝菌批啦，28蚊2個；馬蘇里拉芝士球18蚊3粒，好唔粵菜喎！佢擺出嚟嘅。御前17雪花牛舌咧就28蚊，一口鵝肝咧19.9，價格係唔貴。但係而家咧，我聽朋友講出品咧門店係不怎麼樣嘅，所以呢個咧我係唔會試嘅。師傅仔就比較後生，中意玩火。例如我哋之前見到嘅清平飯店嗰個啊，都係後生嘅就中意玩火，表演欲比較強。仲有買沙煲冷餐嘅喎，200套次，因為大家顧住食嘢，所以佢直接冇人收貨。隔離咧係流力啦，飲酒專門店啊，28一條黑刺嘅榴蓮冰淇淋，翻嚟再食，翻嚟再食。呢個咧係星運來，我好推薦嘅雲吞麵店。咁除咗貴咧，實在係冇咩可以挑剔嘅。最有特色嘅咧係佢嘅茶，係蝶豆花茶。好靚啊，夠晒特別。以後咧都會拍一期俾大家睇睇嘅。但係今次嚟參展咧係淨係賣券，冇設嘢食攤位咯。仲想話平平地食翻碗雲吞麵。佢旁邊咧就係御膳湯品啦，出品都唔錯㗎。係米芝蓮指南餐廳，都係我非常推薦嘅一間餐廳。遲下咧亦都係會去拍一期嘅。白切雞同埋湯啊，非常之正。蜜隻老鵝同埋百事可樂一齊嘅店鋪。呢個食金獎老鵝喎，有啲咩駕駛糖？特金獎獅頭鵝28蚊一份，買2份產品送一罐百事可樂，仲有一個鵝掌100蚊3隻，好大隻啊！鵝翅咧亦都係100蚊3隻嘅。有一間壽司鋪，不過佢做嘅咧係9.9壽司咋，好平㗎！哇，係呢幾款9.9啫，最貴咧有19.9，亦都有套餐。就係個樣嘅話咧，係滿分嘅幾好睇，真係專心賣壽司咯。繼續下一間長隆酒店都有份嚟參加嘅，咁佢都有攞出佢嘅食物添喎，例如熊貓燒餅啦，18蚊一件；動物曲奇38蚊一份，18蚊嘅考拉燒餅，哇，仲有做雞仔餅，真係好多，仲有嘢飲添，有得試食。呢個係現實啦，理想咧係應該咁嘅樣嘅，呢個差距我就唔講啦。
花月亭係做北京烤鴨嘅，聽講咧就做得幾好食，因為咧我就已經食過晒北京嘅出名烤鴨店啦，所以我對北京烤鴨咧係好有研究嘅，所以咧就一直都唔想食廣州嘅烤鴨，我怕有對比有傷害啊。咁佢今次可以食嘅咧就只有蟹粉包同埋杏仁茶，仲有咧就綠豆糕，反而冇烤鴨喎。烤鴨係淨係得代金券。大名鼎鼎嘅陶陶居，估計冇人唔識佢啦。而家咧就有咗水喉之後，宣傳非常到位啊！放喺美食展啊，都會見到佢嘅。現烤嘅雞仔餅咧，10蚊有4個啦，合桃酥都係10蚊4個。陶陶居精釀啤酒買一送一添，就真係嘗鮮嘅好去處啊嚇！比較熟悉咧，其實係佢嘅牛雜啊、蘿蔔糕啊、馬蹄糕啊、芋頭糕呢啲，咁啊都係10零20蚊一份。但係嚟咗美食展之後，真係多咗好多奇怪菜式咯，絕對係喺佢嘅店度咧未見過嘅嘢食啦。精釀啤酒係咩回事？真係好奇怪啊！大家有冇飲過啊？喺江西度產嘅喎，百惠酒業，我真係少見。而家係買一送一，即係15蚊一支咯，圍到。呢個咧就餐環境啦，係咪鳥語花香？今日仲要唔曬，好舒服啊，好適合出嚟揾食啊！望到嘅咧就係呢個廣州塔景啦。咁之前燈光節咧，我哋都係睇過夜晚嘅景色嘅。我哋依家咧就係已經行到一半嘅美食節啦，咁啊繼續行落去。文幸館做台州菜嘅，咁佢本身間店嘅環境咧係好靚好豪華㗎，裝修咧係海洋風格，咁有好多嘅水母㗎，非常之適合打卡。有自助餐、點心任食，188蚊一位，產品都幾多下。價錢亦都唔貴，但我平時咧都有食開，所以今次都係唔會試嘅。呢個咧就嗰個羅氏蝦啦，不過得3隻嘅啫。佢俾我嗰時咪一樣都擺到咁靚做嘅。仲有生煙，有一間大名鼎鼎廣州酒家，而家擺緊出嚟嘅咧係賣老婆餅啦、雞仔餅啦、杏仁餅啦，全部都係30幾蚊以上㗎，有啲貴啊。仲有賣佢嘅臘腸，廣州酒家嘅臘腸咧就秋之風啦。呢個係松豐苑粵菜餐廳，亦都係行精緻風格。呢啲攞得獎嘅咧，唔單止要出品好，仲要環境好嘅。而家展示緊嘅咧係杏仁豆腐，30幾蚊一份啦。又係一條小錦鯉，年頭倒冇太方便啦，人均小錦鯉。呢個創新除咗變大之外咧，就變條錦鯉落去啦。西班牙餐廳亦都係珠江新城就有店嘅。係米芝蓮指南餐廳，咁而家展示緊嘅咧就係油炸鬼啦，西班牙油炸鬼22蚊一份，仲有其他嘢食嘅話好平喎，16蚊就有咯喎，亦都有渣男手打檸檬茶，所以呢班係渣男，好慘，老細咁樣改名，咁呢3位員工咪成為咗渣男咯，渣男手打檸檬茶啊嘛。廣州特產珠江啤酒，睇下價錢有冇得打折，又真係冇喎，算啦，展示一下。增加知名度。魚仔哥做潮汕菜嘅，全部咧都係呢炸物。豆乾12蚊，春卷12個8，韭菜果3個半，南瓜落8個8。雖然係炸嘢啫喎，擺盤好靚嘅喎，去店度食咧好精緻㗎。摩打成堂最中意勁歌熱舞嘅，以前咧就網紅店撚手出攤做家常菜嘅，有啲咩家常菜咧？鹹酸三寶12蚊3條，媽子靚湯8蚊一碗。呢個咧就鹹酸三寶啦。佢可以試食嘅喎，我想試啊，唔俾錢嗰種。我試一試個味道啱唔啱先。木瓜呢個係芥菜，嗰邊辣椒係有啲辣嘅。又真係以前嘅味道喎，真係好食㗎。佢試食俾得好足量啊，所以我覺得試食完咧已經差唔多夠啦，好壞啊！呢個係媽子靚湯，好足料啊，真係足料，先8蚊一碗啫喎。呢間好食喎，可以喎，後生仔食堂喎。聖牛腩23蚊一份。老潮興係潮汕菜嘅大佬，都中華老字號啦，知佢年紀大啦。依然都係小食，有羅基基嘅落湯錢啊，15蚊。你等我試食一下先，謝謝。我俾咗超級無敵多嘅芝麻喎，潮汕版嘅糯米糍，試下個味道。真係好香啊！覺得非常之多嘅花生芝麻，真係好香，好糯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！水晶餃，去潮汕嗰邊咧，喺啲小食店就好多噶啦，包店都好中意整呢啲。孖記士多咁中意食大排檔宵夜嘅老廣咧，就一定會食過噶啦，就係以前米市路嗰間咧。佢嘅椒鹽瀨尿蝦啦、小瓜蛋啦，都係我最中意食嘅。後嚟咧就因為搬鋪，而且咧又發生咗溏心風暴嘅故事，
依家咧係分成咗兩間店嘅，味道咧係差唔多，但係價格咧都係升咗唔少㗎。唉，嗰陣時嘅溏心風暴故事真係好精彩啊！有冇人想聽啊？有留言話我知啊，同你科普一下呢啲餐飲業界嘅八卦，我知道唔少嘅。美食節嘅常客啦，八珍煎餃真係遊客人心目中嘅天堂啊！本地人心目中嘅隨隨便便樓下嗰間啦，唔值得特登走去試嘅，就差唔多嘅水平，每個人樓下都有間。香港鴛鴦喎，好多年前咧我就已經開始飲佢噶啦。最初期咧其實係叫做地道奶茶嘅，以前咧我都拍過一期。當年老闆仲未攞咁多獎嗰時，係由老闆嚟親自沖奶茶㗎。依家咧如果要老闆沖奶茶，好似係要100蚊一杯啊！嚟翻一杯啦！加油加油！有個俾張單你啊！奶茶喎。奶茶凍定咖啡？凍。咁佢咧係好有諗頭嘅，同而家好多嘅出名嘅小食店咧一齊聯名，所以攤位咧除咗有奶茶之外，仲有雞蛋仔嘅。係啦，楊志斌師傅之前就係揾佢拉嘅啦，口味唔啱就可以叫佢重做添，而家冇嗰支歌仔唱啦，已成過去。鴛鴦係國際冠軍，奶茶係深圳廣州肇慶嘅冠軍。好忙啊，老細今日又要拉又要出廣告。拉完呢期嘅美食節之後啊，翻去有排頭啦又。佢咁樣拉出嚟咧，真係好順滑好正㗎。我以前咧就好中意咁樣睇住佢拉㗎啦，因為嗰陣時咧實在冇幾多間會肯咁樣拉住做咯。正。由細飲到大，買我嗰時都好大個㗎啦。但係真係睇住佢喺北京路度做咯，換咗幾個鋪一直追住佢哋飲嘅。出品可能對大家嚟講唔係驚豔，但係我覺得係真係好飲嘅。凍鴛鴦慢靚仔。好唔該，金牌奶茶20蚊。雖然老細咧就難得出咗山，但係可能因為佢淨係出咗半成功力啦，所以係比之前差咗少少嘅。話係夠話，但味道嚟講咧偏甜，回憶係最美好的。咁啊攞獎大師坐鎮，所以對面呢個奶茶王子咧係冇人嘅，但係佢都係真係認真喺度拉緊嘅。但係拉得咧就冇佢咁高、咁有技巧、咁好睇。佢嘅冠軍奶茶咧係49蚊嘅噃，檸檬茶咧就19蚊，仲有 XO 奶茶添。你睇下對比下對面，老細怪唔知笑到4萬咁口，眼都擘唔大啦，全程喺度咪咪笑。睇下葵花雞，呢個係一個好有故事嘅品牌，又可以同大家八卦下啦。咁老廣咧應該都知道㗎啦，百萬葵園入邊咧係有個養雞場㗎，而且咧係用葵花籽嚟餵雞嘅喎。葵花雞咧之前係專門提供俾白天鵝賓館獨家賣㗎，咁大概係1年前啦。百萬葵園咧就因為經營不善倒閉咗，所以咧之前有段時間白天鵝賓館咧都停賣咗葵花雞嘅。咁後嚟啊，百萬葵園嘅老闆咧就將葵花雞呢個招牌免費提供咗俾員工創業用啦。所以依家咧就有成10幾個各種嘅葵花雞品牌，而且咧好多餐廳都開始有得食葵花雞啦。超記做煲仔飯嘅，門店食就好食，千祈唔好打包啊！如果唔係會一殼油㗎。但我估唔到佢會參加美食節咧，因為煲仔飯點拎上嚟咧，所以佢賣嘅係糯米飯啊，20到25蚊一份，炒田螺25蚊一份，豬腳薑20蚊，哇！又有自己鹹酸喎，10到20蚊。侏羅紀樂園，廣州好老牌燒烤店啦，咁有好多連鎖分店嘅。以前食咧就唔單止服務好啦，出品係確實好嘅，價錢亦都唔貴。不過都好耐冇過去食啦。而家嘅話咧，又係精釀啤酒19.9一杯，同埋各種燒烤啊，亦都係廣州係人都知嘅陳添記。佢嘅魚皮咧，其實真係唔會驚豔嘅，只不過我覺得係好食啫。但係只限於佢玩魚皮喎。如果平時嗰個鯪魚皮咧，我覺得直頭就唔好食㗎啦。63做西餐嘅。依家咧就有呢個時令水果啦，一杯12蚊，價格唔平喎呢間。睇下好啦，產品咧係幾靚嘅，俾你睇睇個賣相，係真係有人嘅。會場咧仲佈置咗好多呢啲吹氣公仔，呢隻咧係巨型燒鵝，咁有巨型啊！想唔想食呢隻鵝咧？係呢隻鵝，唔係呢隻鵝。晚飯點啦，非常之多人啊！住喺附近嘅真係有福啊！呢個美食周咧就真係可以食到呢啲好食嘅餐廳，係可以用到比較抵嘅價格你嚟試嘅。佢係開到夜晚10點㗎。太受歡迎啦！行過咗幾次咧，若嗰個魚飯咧同埋個牙膏咧都係未有貨啊，話要到7點鐘先有貨喎，反正都要等佢噶啦。咁我哋就一齊睇個海心沙夜景先啦。食完嘢嚟睇睇有咩嘢飲啊，然後好多嘅酒水攤位啊，各種啤酒、各種調酒，又唔貴啊，全部都20零蚊有一杯啊。有冇大家熟悉嘅推薦嘅？等我下次飲下。酒精方面我冇咁熟，呢間我就熟啦。5隻火腿啊，嗰啲火腿好正㗎。
呢度賣咧都唔貴，40克嘅黑標前腿切片咧只需要128蚊。最貴嘅咧就後腿切片，但係呢間嘢嘅火腿切片咧真係好食噶。啲等級咧係點分嘅就係咁噶啦。靚火腿配美酒啊，隔離咧就係軒尼詩攤位啦。誒，仲可以飲品半價喎，咁半價完之後嘅價錢咧就比較有性價比啦。世事難料啊！我喺度飲緊啤酒，然之後落雨，你睇下大家鳥手散啦已經。然後我喺度嘆緊呢個燕京啤酒啊，陣間話你知味道如何。咁咧一共係試咗4隻味嘅，有原味啦、百香果味、樹莓味同埋有個山姜味。好飲嘅咧，我覺得係呢兩個，就係山姜啊，飲出咗紅花油嘅味道，同埋樹莓味，非常之少女嘅感覺。我竟然飲到咗好飲嘅紅花油喎！我成為咗飲過紅花油嘅人。嗱，仲有一杯嘅，夠飲飽，終於可以嚟食最後嘅一餐啦。藥，我要試佢嘅魚飯同埋牙膏。誒唔該。前面有客人已經有預定了，現在剩3份了。一個魚飯係咪？係一個魚飯，以魚當飯啦。今日食嘅全部都係呢種。嗱，我嘅魚飯到手啦。係一份牙膏雪糕。这是鱼饭，不過現在賣完了，是前面預定的。呢個咧就牙膏啦，最後嘅晚餐好少貨㗎咋，我等咗佢半日啦，欣賞咗雨景，飲咗一輪啤酒。真正今日最貴嘅一餐，貓罐頭同埋牙膏雪糕啊！咁喺店度食咧，亦都係會配備呢個牙刷同埋椰子水嘅。廚師嘅理念咧就係提醒顧客食完飯之後要刷牙。另外嘅咧就係魚飯啦，咁咧係貓罐頭嚟嘅。佢確實係做咗貓罐頭嘅造型啊，非常之可愛。咁你聽到魚飯都覺得似貓食多過似人食啦，造型好可愛啊，好有儀式感。首先嚟試一下魚飯，正含量咧係85克嘅，咁啊無論貓同人咧都係食得㗎。咁保質期咧因為就係得6個鐘啊，所以咧要喺店嗰度訂好咗出嚟嘅，數量咧就比較少，賣完咧就冇㗎啦。造型好可愛啊！真係同貓爭嘢食咧，睇下入邊咧係非常之靚嘅魚飯啊，係咪比啱啱嗰份仲要精美咧？有擺盤嘅，有花㗎，打開係有花香味㗎。魚飯以魚當飯，咁係凍食嚟嘅。如果加熱咗食咧就唔專業㗎啦。下邊咧係俾咗好多嘅湯汁啊，咁佢咧就有魚皮，不過咧就切開咗，同之前食嗰份咧就有少少唔同。試一試呢個版本，邊一個更加優秀？睇先，哇！下邊個湯汁好濃㗎喎，可以成份咁樣滗起嘅。呢份魚飯咧就同之前食到嗰份咧好唔同喎，呢份咧係比較多汁水嘅，咁嗰份嘅皮咧係脆㗎嘛，呢份咧就係軟糯好煙韌嘅。魚肉嘅話咧都係鮮甜冇腥味㗎，呢份咧就更加似餸，嗰份咧就更加似飯，兩份咧係完全唔同嘅感覺。咁佢因為有湯汁啊，所以味道咧係更加豐富濃郁㗎。好食啊！而且下邊咧係魚湯嚟㗎，甜罐子好甜啊，非常之鮮味。呢個之後加48蚊，好滿意啊！店度咧係賣100幾蚊，仲要加服務費嘅。皇家兒童寬雪糕低露潔啊！咁今日食咗咁多嘢，係時候嚟刷牙啦，順便係一個飯後甜品。首先咧，俾你睇睇個雪糕，擠得出嚟㗎啦已經嚇。咁我同刷牙一樣順序嘅。夠晒儀式感啦，係咪啊？嚟，純嘅儀式感啦，一口雪糕。一啖椰子水，咁雪糕咧都係椰子味嘅喎，食落去咧非常之濃郁嘅椰子香味啊！牙膏咧就純嘅椰子香味，真係好純啊！見唔見到？仲有炸㗎，非常之純嘅椰子香味。咁而椰子水咧，亦都係純嘅椰子水味啊，好甜，就係本身椰子應該有嘅甜味。兩份咧都係原色原味，咁啊好香濃嘅，一啲都唔膩唔假甜，我覺得幾好食㗎。作為甜品嚟講咧，係會覺得間餐廳好值得回味。低露潔同埋百事可藥真係非常之有趣啊！咁卓藥咧其實係藥旗下嘅餐廳，主打咧係用卓嘅手法製作食材，有各種卓法嘅，例如啦有冰卓、湯卓、油卓同埋火卓、白卓。不過呢間餐廳咧，人均係成3000蚊左右㗎，所以咧我就未食過。我咧就怕佢係噱頭多過實際咯。如果真係噱頭，我會心痛㗎。唔知有冇觀眾食過咧？話我知到底係咪噱頭啊？呢啲咧就叫做群眾嘅認證啦，好食咧、抵食咧，係真係多人排㗎。你睇要維護治安添啊！西區碼頭見到嘅咧就咁靚嘅廣州塔夜景啦。我哋行去江邊再睇。
呢個咧就海心沙西區碼頭嘅廣州塔夜景啦，係咪好靚咧？超廣角。呢度咧亦都係遊船碼頭嚟嘅，可以進行珠江夜遊。嗰條咧就係獵德大橋啦。咁美食節咧就係喺呢個海心沙公園度舉辦啦。公園呢度咧係日常都係免費嘅，今次嘅美食節咧亦都係免費嘅。係咪好多人咧？因為真係好玩，一次過可以試到咁多好食嘅店，性價比好高啊！想睇夜景嘅咧就可以過嚟呢度啦。咁美食周咧就呢一周嘅啫，夜景咧就唔會走嘅。飲夠食飽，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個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咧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！